洗碟之前你都做㗎啦，即係呢啲冇得唔做嘅。咁我其實一般就用呢個嘅啫，咁但係而家因為你多污糟嘢，我用個粗少少嘅刮一刮先。好啦，咁我而家聽一聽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其實好簡單嘅原理嘅啫。呢啲係鹼液嚟嘅。呢啲係一啲佢呢個廠出嗰啲清潔液。咁但係其實你如果自己配咧，其實我自己做法，你都可以用蒸餾水，加少少火酒。嗱，咁然後咧有一啲叫做有啲人玩得精緻啲嘅咧，就會用一啲叫做清潔劑，即係嗰啲叫做叫乜鬼咧？即係咧你減低個表面張力嘅，咁變咗佢令到佢可以滲到落去嘅，滴少少落去。當然火酒就係買啲純度高嘅火酒，買啲99%嘅火酒。工業。我睇睇啦，咁而家因為呢隻碟都算污糟嘅呢一面，咁所以你哋見咧，其實有啲都唔算好徹底，但係你睇已經乾淨咗好多啦。係啊，咁我哋咧就針對啲咧嗰個位咧，我哋再嗱裏邊呢啲咧，因為呢個本身關係咧，呢度內圈嗰啲咧，佢又未必清潔得到嘅，因為嗰個吸氣唔喺嗰度啊嘛。咁但係你播唔到噶嘛嗰度。但係而家我哋見到咧，就仲有少少污糟喺呢個位。咁我哋而家依度咧集中啲咧，可以擺多少少鹼液落去。幾乾淨，係咪先啦？嗱，我哋而家聽效果啦，呢邊唔好洗住啊，一陣間再洗啊嗱。好啦，咁我哋睇睇。